我生日啊，可唔可以祝生日？生日快樂！咁你係 Tiffany，你係咩座？16唔係今日生日，哦，天蠍座係嘛？提早。真係咁，大家都生日啦，祝大家生日快樂！多謝。你哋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多謝你哋，你哋係又重複嚟睇，係啊。定係你哋經過即係知道？我第一行㗎，我第一行啊，真係。咁你要小心着涼，聽講星期一會結翻落去13度，我自己都要做身，我會我呢件棉褸都好，大家有冇覺得好溫？有啊，見到你就係。見到你，同埋我唔知我講乜嘢嚟啊！今日同琴日有咩分別？今日同琴日説話嘅方式有少少唔一樣，即係好似而家。一重咗溫柔之後就咁，你有冇睇尋日？有啊。咁你哋覺得有啲咩唔同啫？ stunning 好多咩叫stunning？ ，stunning 好驚嚇，係啊，好犀利。多謝。係咪因為已經有呢一個預測？咁我希望下次有啲更加stunning。好叻女啊！希望自己可以再對呢一個角色，再有更加多唔同嘅探發掘。希望越做可以越好啦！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同埋辛苦咗。多謝。有啲手汗嚟㗎嘛，咁樣動。支持酷蘇，酷蘇。多謝大家喺度等咁耐。你哋好靚女啊！後日都再後日再決定。唔知最後日仲會唔會見到大家，所以喺度約定先。好，再見，大家。我聽日仲要考試啊！我聽日仲要考試。係啊。加油啊！一齊加油！加油！咁早啲揈啊，翻去。拜拜！支持！